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希頓啦。咁我嘅頻道咧就會定期上載一啲基礎英文嘅知識，同埋一啲可能學習嘅方法啦。咁就如果有興趣啊，又或者係想支持我嘅話咧，咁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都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好，咁我今日要講嘅咧就係用 ChatGPT 去學英文 vocab。咁我上一次其實都提過咧，就話即係推介大家去用 ChatGPT 啦，去學英文嘅。咁我今次就會講一講示範下究竟點樣用 ChatGPT 去學一啲英文嘅生字啦。嗱，咁你都學英文都應該會知道啦。咁其實識得英文 vocab 越多咧，就一定越好嘅嚇。因為咧基本上咧，你每一個生字咧，其實就係嗰個語言基礎嘅基本單位嘛。如果你連個 vocab 你識嘅 vocab 嘅生字都唔夠，你根本就好難講到一句説話出嚟，係咪？咁我哋其實都有個研究咧，其實咧一個人咧，如果佢嘅英文嘅詞彙量咧係低過6000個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好難去同人進行一個讀寫或者係叫做即係傾偈嘅嘅能力即係會影響到佢嗰個同人平時同人溝通嗰個能力。咁當然我哋自己其實我哋都唔知究竟我哋嘅詞彙量有幾多，不過我諗呢個即係你聽咗就算啦。咁總之就越多越好啦即係方便同人溝通嘅啫。即係當你掌握到更多嘅詞彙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幫到我哋咧去即係理解啦，理解人哋嘅講嘅説話啦，亦都方便我哋去表達自己嘅一啲想法啦。咁你即係溝通起嚟真係自然好多啦，係咪？咁總之如果你有足夠嘅詞彙量咧，咁都即係幫到你融入一個英語嘅環境啦。咁你對即係你翻工咧都有一個即係可以幫到你提升個職場嘅競爭力啦。因為你翻工其實都少不免嘅啦，文件都好多時用英文，又或者你需要同一啲外國人溝通咧，咁就所以就識多啲字咧，就可以方便到你，即係幫到你去完成嗰個對話啦，可以咁講啦嚇。好，咁我就究竟用 ChatGPT 可以點樣去即係俾大家去學到多啲嘅 vocab 咧？嗱，咁 ChatGPT 咧就係其實一個叫做聊天機械人係咪？咁就你可以同佢傾偈嘅。咁所以咧，其實你係可以咧，直情同佢傾透過同佢對話咧，咁就即係學到一啲唔同嘅生字。你用英文，當然你用英文同佢講嘢啦，係咪？你唔好同佢，你用中文問佢，跟住用中文答你啦。咁你用英文同佢對話，咁佢有時咧佢會答到你一啲答案咧。其實你可能見到一啲，你見到佢點樣用你睇下佢用啲咩字去答你。咁嗰啲字你識就 OK 啦，你唔識嗰啲唔熟嗰啲咧，咁你就可以究竟之後你再追問翻佢究竟嗰個字係點解佢嘅解釋佢嘅用法咁樣等你去容易去學到啲新嘅生字咁就同埋都加深咗你嘅記憶咯。咁同埋咧，佢都係可以當係一個補充嘅學習啦。咁你上堂有時都唔會學晒好多好多類型嘅字嘅。咁但係如果你係上堂落咗堂之後，你當即係有空閒時間好，咁你可以喺 ChatGPT 嗰度咧，即係同佢傾下偈咧，咁就即係接觸多啲唔同範疇嘅生字咯咁你亦都可以咧係即係你如果譬如喺上網睇文章或者睇新聞睇報紙咁你見到生字你唔識嘅，咁你咪當佢字典咁樣咯。你問佢呢個字點解點用，咁好好嘅。即係我諗佢即係方便過你以前就會係即係查一本本嘅字典啦，咁就好唔方便啦。咁其實而家好多時我諗你都係上網查資料㗎啦。咁但係就我諗呢個ChatGPT 咧，你係問佢一啲嘅生字咧，佢俾你嘅解釋應該係會豐富同埋係
完整啲嘅，即係俾到呢個完整嘅解釋你，同埋直情係令到你好容易吸收到嗰個字究竟佢嘅用法啊嘅意思啊咁樣嘅嚇，即係我諗你可以咁樣咯。咁同埋仲有一個咧，其他字典一定我唔敢講一定唔得啦。咁但係佢 ChatGPT 其中一個強大嘅功能咧，就係可以俾到啲相關性嘅詞彙你，即係你需要知道邊一個範疇嘅生字咧，其實你叫佢俾你啦，你直情叫佢俾你，佢已經佢可以俾到一紮嚟嘅。咁你又順便去叫佢解釋埋咯，咁你咪即係學到咯。嗱，咁我比較下啦，其實我唔知其實有冇人用，而家好似一個係咪 old school 少少 Yahoo Dictionary 嚇，咁就以前嘅即係字典啦。咁就你唔識嘅話咧，就打個字上去就問下佢即係打落去問叫佢查字典 online 嘅字典。咁譬如我就特登試咗 play，咁佢出翻嚟嘅答案咧，玩耍啊、玩啊、假扮啊，亦都係當名verb 啦，係咁講翻係動詞咁樣用啦，亦都係當 noun。咁就名詞咁樣玩耍戲劇咁樣啦。咁佢都同你講埋究竟個時態唔同嘅時態咁嘅 play 嘅變化點樣，過去式加 ed 啦，係咪？即係過去分詞加 ed 啦，現在分詞即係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咁就加 ing 啦，咁樣咯。咁亦都有埋啲同義詞、反義詞俾埋你嘅，其實 OK 嘅喎。你就咁俾個字佢都同你講到咁多嘢，係咪？咁不如睇下 ChatGPT 佢究竟可以俾到啲咩答案。嗱，ChatGPT 咧就唔同字典嘅，唔係你打個字上去咧，咁佢就識得答你嘅，即係識得彈晒你解釋嗰啲嘢出嚟嘅。因為佢本身唔係一個字典嚟嘅，其實佢係一個機械人嘛。你落指令俾佢咯，你落指令俾佢，咁你個指令咧就同佢講用中文解釋以下英文單字。咁唔一定跟足我呢句嘢嘅，其實你自己表達到你想講嘅order 啦，咁佢有明嘅，咁就 OK 嘅。咁我只不過我呢個示範嚟嘅啫。咁用中文解釋以下英文單詞 play， 嗱我咁樣一俾佢，你睇下佢彈啲咩出嚟俾我先。好有條理嘅喎，佢淨係俾個表喎，真係個單字個 play 啦。咁詞性係咩？動詞或者名詞都得。解釋玩耍遊戲如果動詞就玩耍遊戲，名詞就戲劇演出。咦，同頭先差唔多。同義詞係 game 啦，相反詞 work 啦。其實點乜相反詞係 work 我都唔係好明，即係玩嘅相反就係工作係嘛？即係我唔知係咪啊。不過頭先Yahoo都係咁樣答我其實都係唔知乜相反詞係 work。咁佢有埋例句喎，呢個幾好喎。動詞嘅話咧，佢就 He loves to play basketball after school。個 play 就喺呢個作動詞咁樣用啦。玩啊嘛，玩籃球，放學之後玩籃球。如果名詞點樣用咧 ？We watched a play at the theatre last night。琴晚咧我就睇咗場戲劇。嗱，幾好喎，呢個 show 埋出嚟俾你睇。咁你咪即係知道一個生字究竟佢嘅用法係點樣咯。OK 嘅呢個都好。咁我又試下第二個字啦。咁想試下一係試下 careful 啦，一個小心，一個形容詞嚟嘅。咁我試下又揾佢解釋下，睇下佢解釋成點樣。佢今次唔列表俾我咯。單字 careful 詞性就形容詞，解釋咧小心謹慎，注重細節，啱啊。咁同時都俾埋個同義詞、反義詞cautious、careless 都係一個小心，一個唔小心。同樣都係俾咗例句你啦。She is very careful when crossing the road。過馬路嘅時候非常小心。跟住 be careful not to spill the hot coffee on yourself。即係教你點樣用啦。OK 嘅。好，咁我想佢再試下careful 就冇乜太多變化嘅，其實就可能最多變副詞嘅啫 effort 或 carefully 咁樣嘅啫。咁但係個 play 咧 ，play 其實一個動詞咁你都知動詞其中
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學嘅嘢咧，就係時態啦。呢個學足喺香港真係學足唔知幾多年啦，我諗小學6年，中學6年，係啦，學足12年，因為佢學緊時態嘅。OK，咁我而家想問下，究竟 play 喺唔同時態嘅串法同埋使用究竟係點樣？我只係講一句説話嚟睇下佢彈啲咩出嚟嘅。哇，好長啊 ！play 是一個動詞，表示玩遊戲節奏等意思。以下是 play 在不同時態嘅用法同埋事例。present simple tense 啦，現在簡單式佢有少少唔同啦，同我哋有時學咗啲，或者我哋可能香港叫 simple present tense，呢度就係 present simple。咁但係你都睇從字眼都估到佢講緊係咩啊？嗱，好醒目啊！咁俾2個例句我，即係simple present tense 點樣用啦 ？I 就 play 啦，如果 he 嘅話就個 play 加 s 啦。現在進行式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咁啊。They are playing basketball at the park. She is playing the piano in the living room。即係變咗加 ing 啦。過去式 past simple。We played soccer yesterday， 加 ed 啦。OK 喎，咁一次過已經 show 晒3個，其實未完，仲可以有好多變化。7個原來 total。過去進行式又俾個例子嚟 ，They were playing cards at the time。跟住現在完成式 present perfect tense。We have played this game before。我哋以前已經玩過呢個遊戲啦。過去完成式過去完成式咧，其實就可能有啲陌生，有啲人其實係講緊去做一個動作係早過另一個動作，咁就會用過去完成式，即係佢個例句都 show 咗啦。We had played soccer before he arrived， 即係話佢其實係喺佢到達之前，我哋已經踢咗足球啦，係嘛？即係早啲，再早啲。咁我哋前面加 had 嘅啫，其實就即係 had played 咯，咁就會係比起兩個都係過去咗㗎啦。咁但係咧有一個係更早，咁嗰個就會喺前面加 had 咯。跟住 future simple 啊，將來式啦，咁交表嗰個 verb 就唔轉變㗎啦，冇任何轉變。咁你見到佢俾咗好多一次已經俾晒一大紮資料嚟嘅，咁你又學到唔同時態究竟點樣應用即係幫你清楚啲去掌握嗰個生字嘅用法啦。好，咁我頭先都提過啦，其實咧佢係仲可以幫你你可以叫佢提供一啲咧相關嘅生字。咁我就我示範下啦。咁其實就叫佢提供咧5個香港學科嘅英文生字，同埋有中文解釋啦。當然你可以叫英文解釋都得嘅，佢聽你話啫，你想講乜佢都會話俾你聽嘅。咁睇下出啲咩答案俾我。好清晰啦，數學 mathematics。咁我仲係講埋咩係 mathematics， 用中文一門探討數量結構、空間以及變化等概念的科學。都唔知咩嚟嘅，解釋完都因為我哋唔會學解釋嘅，我哋知個科係關於啲咩，大概關於啲咩嘅啫。物理嘅 physics 啦，化學 chemistry 啦，生物嘅 biology 啦，歷史嘅 history 啦。咁你又學到呢啲生字咯，係嘛？你叫佢俾啲某個項目、某個範圍嘅一啲相關生字嚟，咁最好就叫佢俾埋中文解釋，咁你會知道究竟即係可以學到嗰個範疇嘅字咯。仲要俾埋解釋嚟，雖然呢啲解釋好似唔係好啱使，係咪？咁呢個可能再試多個啦。我諗呢個咧就會覺得好用啲啦。如果你係想即係有興趣投身某個行業啦，舉個例銀行業，咁你又可能想知道究竟銀行業成日都會用到嘅生字係啲咩咧，同埋佢中文解釋係咩咧？
即係或者你可能你細細個都想認識多啲嘅啦，已經咁就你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啦。咁係咪即係同你講啲常用嘅生字，咁你學多個字咯。嗱出咗啦，哇好嗱呢個就有用好多啦呢個 deposit 存款啊，即係講話將啲錢咧存入銀行嘅行為。withdrawal 取款攞錢啦，interest 嗱 interest 係呢啲好 keyword 嚟嘅，呢啲真係你唔好同我講話你做銀行或者讀啲咩 finance 嗰啲嘢咧，你唔識呢個 interest 就係咧根據存款金額向客戶支付嘅款項，即係額外嘅款項，可能嗱呢個就可能未係十分好啦，不過你都算係咁噶啦，其實係咪？即係你大概知佢想講咩？貸款 loan。銀行向客戶提供嘅借貸款項，即係借俾個客人嘅一啲錢啦。Credit card 信用卡一種銀行提供嘅一種支付方式，咁啊可以透過信用卡咧就向商家咧購買服務啦。咁啊之後咧先至去向銀行還錢嘅。嗱，其實呢啲好似好簡單嘅字，咁但係如果你係本身你個基礎唔好嘅話咧，我諗你呢個幫到你啦嚇，即係你想話知道邊個行業成日都會用到啲咩字嘅咧？我諗你有個最基本嘅認識啦，咁樣學到見到一啲生字，咁或者你平時你睇報紙，可能你見到睇啲英文文章，你見到啲字你唔知點解嘅，咁你都可以用呢個方案，即係用呢個方法係問下 ChatGPT 啦。好，咁今日講到呢度啦，咁下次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下其他 ChatGPT 嘅功能啦。好，下次再見，拜拜。